大家好，我係 Dr. Matt。最近好多朋友都問我點可以提升免疫能力。如果你想提升免疫能力，就要去改善自己嘅腸道健康。咁腸道健康點樣改善啊？咁我哋首先就要了解下究竟腸道係一啲乜嘢嘅系統。腸道系統咧，好多人都係話係一個消化系統啦。咁其實腸道系統除咗消化之外咧，仲係一個好重要嘅免疫系統。同我哋皮膚一樣，我哋咧皮膚就將啲外來物阻隔，將佢哋唔好咁容易進入身體。而我哋腸道嘅功效就係將我哋食到裡面嘅毒素啦、壞菌啦，就係第一道屏障，將佢哋阻隔咗，冇咁容易入到我哋身體裡面。腸道裡面有好多密密麻麻嘅神經，同我哋大腦息息相關。科學家稱之為呢個關係為腸腦軸線。簡單啲嚟講，腸道會影響大腦，大腦亦都會影響腸道。呢個現實生活裡面嘅舉例就係，當我哋一個人好緊張嘅時候，有啲人就會覺得個肚仔唔舒服。咁呢啲關係包括啲咩嘢呢？我哋腸道嘅健康會影響大腦嘅認知啦，甚至乎呢個情緒咧或者焦慮。而大腦因為呢個錯誤嘅信號，亦都會影響我哋腸道嘅蠕動啦、吸收啦、消化啦。所以有啲人叫我哋腸道咧係我哋第二個大腦。腸道裡面咧其實有好多微生物，微生物嘅數量係有幾百兆。喺我哋身體裏面咧，其實大概有60兆細胞嚟組成，而呢100兆嘅微生物咧，就全部都住喺我哋個腸道裏面。如果將呢啲腸道裏面嘅微生物一隻一隻咁樣排隊，佢哋足夠環繞我哋地球一周。佢哋嘅平均重量大概有1公斤，所以好多人講笑咁講，究竟係我哋腸道嘅細菌控制我哋大腦啊，定係我哋大腦去控制呢啲腸道嘅細菌？所以如果你想改善我哋嘅免疫能力，首先就係要改善我哋腸道嘅健康。咁我哋腸道裡面嘅微生物有啲乜嘢係可以幫到我哋呢？我諗好多人都會知係咪食啲益生菌落去就會令到我哋腸道環境去改變呢？咁益生菌喺世衛組織2001年嗰時候咧就俾咗個新嘅定義，佢係就咁講嘅。益生菌係啲活性嘅微生物，亦都要達到足夠嘅數量啦，同埋對我哋嘅宿主有正面嘅影響，要符合晒呢3樣東西嘅細菌或者微生物先至叫做益生菌。咁好多人就話咁益生菌係咪就等於乳酸菌啊咁樣樣？咁其實咧事實就係好多益生菌都係乳酸菌，但係唔係所有乳酸菌咧都可以叫做益生菌。咁益生菌總括嘅功效係啲咩咧？就係可以改善呢個消化機能啦，幫助我哋排便啦，亦都可以增加我哋嘅免疫能力。咁點樣可以增加到我哋免疫能力呢？就係因為我哋呢啲乳酸菌或者益生菌係可以將我哋啲食落去嘅糖分分解為乳酸，而令到我哋腸道嘅 pH 值去變成一個酸性。而壞菌咧係好唔中意呢啲酸性嘅環境，所以從而我哋身體裡面咧就會多啲呢啲益菌啦，少啲呢啲壞菌啦，而呢啲刺激性嘅病菌咧就處於個中間嘅位置，呢個就係我哋最理想嘅健康腸道啦。咁市面上咧其實就有好多唔同種類嘅乳酸菌，而每一種類嘅乳酸菌咧都可以幫助我哋某一方面嘅健康，包括乜嘢嘢咧？包括可以調節我哋嘅免疫能力啦，降低我哋嘅膽固醇啦，甚至乎有啲話可以改善我哋嘅高血壓，甚至乎有呢個抗癌嘅效果。咁好多時候我哋都話，咁乳酸菌係可以點樣食啊？咁樣樣，咁乳酸菌係我哋市面咧通常分為呢個固態，即係一粒嘅藥丸裝啦，或者係一個液態狀，即係可能我哋講緊市面上面成日見到嘅乳酸產品、乳酸飲品咁當我哋飲用或者食用呢啲乳酸菌嘅時候，其實就有2大關鍵詞我哋要留意，就係嗰個活菌嘅總數量。我講緊係活菌嘅總數量，同埋呢個糖分嘅含量。首先講咗糖分嘅含量先啦。大家知唔知道？可能平時市面我哋買到一啲乳酸飲品，單300毫升裡面，可能就已經有7至8粒方糖咁嘅份量。咁所以咧，令到我哋呢個乳酸產品本身係一啲好好嘅乳酸好好嘅飲品，變成因為糖分太多嘅時候，令到反而我哋得唔到嗰個功效。而關於活菌個數量咧，大部分乳酸菌或者益生菌其實都係唔會唔耐熱啦，好怕溫度嘅改變。
當呢啲乳酸飲品喺運送途中，或者可能喺上架到你屋企，甚至乎進入你口裡面嘅時候，好多時候呢啲所謂活性嘅乳酸菌數量咧就會大大減少。有啲聲稱可能有100億乳酸菌嘅乳酸飲品，可能去到你屋企最終食落肚嗰時候，食落去嘅都係大部分都係呢啲死嘅菌，而唔係一啲活嘅菌。所以呢樣嘢咧，大家就要留意。所以如果你問我食乳酸菌嗰時候嘅選擇或者益生菌嘅選擇，最好就係揀我哋叫做固態嘅，就唔好揀一啲叫做液體狀嘅乳酸菌啦。咁其實乳酸菌要喺我哋腸道裡面生存嘅話，或者益生菌喺我哋腸道裡面生存，亦都要依賴一啲叫做益生元嘅東西。益生元英文就係叫做 prebiotics， 即係咩意思呢？佢哋入到我哋腸道之後，我哋都要有足夠嘅益生元俾佢哋食，即係等佢哋可以繁殖，喺我哋腸道裡面佔一席位。我哋益生菌喺我哋腸道多啲嘅話咧，壞菌嘅數量就會相對減少，相對就會提升我哋嘅健康。咁呢啲益生元包括啲咩呢？包括寡糖啊、穀糖啊、水溶性纖維啊，或者呢啲我哋日常食到嘅蒜頭啊、葱啊、洋葱啊，都有好多呢啲益生都係我哋益生菌會食到嘅嘢。咁全麥麵包啊、蘆薈啊、牛黃啊、蘋果啊、香蕉啊、海帶啊，呢啲全部都係益生菌會中意食嘅嘢。咁基本上我哋可以咁講，益生菌或者乳酸菌係中意食蔬菜，或者植物。咁而呢啲壞菌咧就中意食肉類或者油膩嘢。咁所以如果你其實想多啲益生菌，少啲壞菌，就真係要改變一下我哋日常生活飲食習慣。不過大家都知我哋係都市人嚟㗎，咁都市人咧真係紛爭奪秒，成日叫你食多啲菜，或者淨係食多啲食少啲肉，可能出去應酬啊，或者日常生活裡面咧都做唔到。咁所以咧，我接觸咗 Nu Skin 嘅產品，我係不斷地去睇下佢哋裡面嘅產品裏面有啲咩嘢可以係幫助到我哋身體。咁最近咧，佢哋有個新產品就係一個叫做 Green Plus 鹿兒簽腸飲呢樣東西。咁其實佢裡面咧就係我哋講緊一個懶人包裡面有4種唔同嘅乳酸菌，全部已經科學實證認可以幫我哋改善呢個皮膚嘅健康啦，有效抑制呢個惡菌嘅生長啦，同埋可以提升我哋嘅免疫能力。咁裡面亦都有呢個乳果寡糖啦，同埋蘆薈，即係乳果寡糖就係俾我哋乳酸菌可以食到嘅糖分啦、營養啦，而蘆薈就有好多呢個多糖體，亦都係一個好好嘅膳食纖維。咁所以乳酸菌中意食嘅嘢，佢呢個包裝裏面已經有，亦都有呢個4種唔同嘅乳酸菌去幫助我哋身體。仲有佢裏面有嘅就係大麥藥葉啦，好多都市人其實都有呢個便秘嘅問題。大麥藥葉咧係有效幫助我哋腸道蠕動，改善呢個便秘嘅問題。咁當然啦，食乳酸菌同食益生菌其實就唔係話我今日食咗就希望佢聽日咧就繼續喺度。咁都要係我哋叫做唔係話長時期服用，不過都要有一段時間嘅服用，我哋先至可以令到我哋腸道產生足夠呢啲嘅乳酸菌或者益生菌喺裡面嘅。咁所以基本上同其他保健品一樣啦，我都會建議大家至少食4個月先會見到一啲明顯啲嘅效果嘅。咁除咗呢個Green Plus 咧 Nu Skin 裏面都有一個叫做 PCC 嘅益生菌啦。咁 PCC 益生菌咧，我睇到佢係一個好特別嘅益生菌嘅種類。咁佢個名咧就係叫做乳酸發酵菌。咁乳酸發酵菌其實喺我哋日常生活中好多奶製品啊、芝士啊都會揾到。咁呢一隻乳酸發酵菌有咩特別咧？同其他牌子嘅乳酸益生菌有咩唔同咧？就係佢係有好好嘅耐酸性。頭先我哋講到呢啲益生菌或者乳酸菌進入我哋身體嗰時候，要去到小腸先至可以發揮到佢哋功效。好多時佢哋經過我哋胃部啲胃酸嗰時候咧，佢哋就會俾佢哋殺死晒，或者甚至乎好少量會存活落到我哋嘅小腸。而呢隻乳酸發酵菌咧，因為佢係耐酸性比較好，佢係容易啲進入到我哋嘅小腸裡面。而 PCC 單一粒咧就已經有20億嘅活菌啊！聽清楚係活菌，係好重要。因為如果食死菌食咗落去，其實係冇用嘅，活菌係先至比較重要。同埋咧，佢亦都俾科學家研究過啦。呢一隻乳酸發酵菌係可以有好好嘅膽汁耐受性，即係咩意思？膽汁咧係都冇可能
咁容易消化得到佢哋嚇。咁所以呢20億嘅益生菌食咗落我哋身體裏面咧，絕大部分咧都可以發揮到佢喺小腸裏面發揮到佢嘅功效嚇。咁所以呢兩隻 product 咧都可以大家留意一下，喺選擇益生菌嗰時候咧係比較一個好嘅選擇。